大家好，今集就係講輕鐵車廠，但係下集啊。咁你上集都知發生咩事啦，如果有睇嘅話，今日就會想買第一代輕鐵嘅復刻版啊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啦。咁呢人呢條中間呢個掣就着手出邊嘅咯，我哋啱啱講。設定好就可以好似真車咁開啦，咁而家開唔到咧。咁呢個咧，因為係比真車長嘅模訓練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咧我哋淨可以影下相就係我哋參觀人士嚟噶嘛，所以影下相咧就不離開啦。跟住呢度就係我邊個輕鐵嘅範圍啦，有個每一個大巴士嚟嘅巴士咧。係啊，我咧就覺得呢架似一架巴士，因為我真係太中意巴士啦。其實一架好正常嘅輕鐵。好，呢度咧就係另一個嘅模擬駕駛室啦。咁睇下嗰度咧，同頭先個地方係咪唔同㗎？咁側邊我有個碗匙出喺度俾你睇。嘟嘟嘟嘟嘟嘟，都係咁撳大家睇。嗶嗶呢個啦，跟住 stop。咁頭先個 last test 咧，嘟嘟嘟嘟嘟嘟嘟。跟我嚟呢個駕駛室啦。點解工程人員會揸車嘅？我想問。點解工程人員會揸車？今日特別日啦，所以要揸日車先啊！唔好意思，我開車先。咁我哋然之後上第一代先。咁呢度就係第一代嘅列車翻新嘅車廂啦。咁坐低先。會坐呢個專列咧，去大家一個特備節目咧，就係喺車入邊洗白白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自己隔離嗰啲窗咧有冇閂實喎。如果唔係一陣間咧就一齊洗白白㗎啦。廠呢個行車咧會比較多停頓同埋開車嘅。咁因為頭先我哋坐旅遊巴都經過呢個車廠控制中心啦。咁其實輕鐵喺我哋車廠範圍行走咧，都每一個位置咧都需要得到車廠控制中心授權，我哋先可以行嘅。咁就好似而家咁，我哋去洗白白咧，都要得到我哋車廠控制中心授權咧，我哋先可以幫呢架車去洗白白嘅。咁大家準備好呢個手機相機未咧？咁我哋咧而家已經進入咗洗車嗰個路軌啦。咁我哋列車進入咗洗車路軌咧，咁其實嗰個洗水機咧就會自動開嘅。咁可能車頭嘅朋友仔會首先遇到啦。咁首先我哋會噴一陣乾淨嘅水先。咁啊，大家左右兩邊都睇到嘅。咁之後咧會噴少少鹼水，咁等大家沖涼都有落鹼液噶嘛。咁啊少少鹼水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有個滾輪咧就會擦乾嗰個列車嘅身嘅。咁呢啲水咧，其實我哋咧都會循環再用嘅。咁啊下邊路軌下邊咧都會回收翻啦。咁等下一次洗車嘅時候都會用翻呢啲水嘅。咁啊盡量用翻每一分每一滴啦。咁而家我哋進入翻頭先嗰個路啦。咁大家頭先旅遊巴咧，我叫大家估下咧呢度可以泊到幾多架車。咁而家我哋真正可以進入咗呢個路停泊處咧，大家見到個範圍都幾大嘅喎。咁大家可以估下呢度可以泊到幾多架列車咧？100架，我聽到就好接近啦。仲有冇多少少咧？1000又太多啦。咁啊140架度啦。咁我哋啲列車夜晚咧就會泊喺呢一度噶。咁就會好
好密咁樣拍住嘅，咁所以就可以拍到好多嘅140格度啦，大概。依家要出去揾錢啊嘛。但依家都冇放題，呢個舊車得啦，係咪？咁啱啱車長咧都攞咗授權咧，我哋可以正式出發去呢個屯門碼頭輕鐵嘅總站啦。咁大家有冇留意到頭先上車有冇留意到呢架車嘅車身係咩顏色呢？橙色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一架咧係我哋輕鐵35週年特別準備嘅一架車嚟嘅，咁得一架嘅啫，咁就包裝到以前第一期嘅車啦，復古版啦。咁大家陣間去到輕鐵去到屯門碼頭站咧都可以有機會同佢影相嘅。咁啱啱洗水咧就轉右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會轉左，準備出去馬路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到左手邊啦，左手邊就會有信號嘅，咁火車長出廠用嘅。咁大家頭先嘅右手邊咧，咁有6個月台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仲有一個嘅，咁就係而家行緊入去嘅第7個月台啦，7號月台啦。咁呢個月台咧都係貨落客用嘅啫，咁就唔上車嘅。咁都係方便翻市民可以快啲啊，方便去翻佢盡快落車去翻佢想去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，車長都要好小心嘅喎，因為呢一個都係的士站同埋巴士總站一齊共用嘅地方啦。咁車長都要留意其他車嘅。咁而家我哋準備去1號月台嘅啦。咁大家可以準備執齊自己啲嘢，咁唔好留低喺架車度，因為我哋就唔會再翻上嚟嘅啦。咁我哋都多謝今日我哋嘅車長和車長啦，咁佢都服務咗輕鐵30幾年㗎啦，咁係咪坐得大家好舒服呢？咁都多謝大家參與我哋嘅旅行團啦，希望大家今日學到嘢同埋玩得開心嘅。咁而家呢，大家一陣間頭先嘅朋友仲未買紀品呢，咁可以趁而家嘅時間呢，去我哋輕鐵客戶中心度買埋嘅。咁同頭先嗰啲禮品都差唔多㗎啦，咁輕鐵客戶中心就會再多啲款式咯。咁而家咧，大家都可以去車頭位置同呢架列車影翻張相。咁我哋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俾大家睇我影咗嗰啲相啦。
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